陪咗個伯父10幾年，咁有車有樓咧，亦都老闆就咪追討翻咯。嗱，亦都係佢個青春換翻嚟嘅，呢個係唔好糾結人哋，因為人哋始終都係付出咗13年嘅青春，咁佢得到佢應得嘅回報咧，呢個係啱嘅。但係嗱，按照你依家呢一份工嘅薪酬係去唔去？你一年係出14個月糧啦，定係出13個月糧？13。哦，有咁樣嘅咩？夢遊仙境有年尾分紅，年尾俾多1個月嘅，好多公司都係咁嘅。會計都係嘅咩？係，只要係好多老細年尾，如果個老細俾14個月糧佢咧，咁即係證明個老細同佢咧都可能仲係有啲感情喺度。13個月糧咧就係正常嘅，但係以你依家一個咁簡單嘅會計，你係冇可能攞到成皮嘢1個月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點會冇可能咧？會計唔係成萬蚊1個月嘅咩？阿仙境佢做嗰啲唔係好多嘅嗱。仲有一樣嘢我想問你嘅就係，如果你唔貪嗰筆糧，如果你唔貪嗰筆福利，點解你唔離開呢間公司？點解你仲要牽住佢對你嘅嗰少少尾水嘅感情留喺間公司度？我都話間公司人工高，福利好咯，所以咪係咯。你本身可以離開間公司去揾個第2間公司做，但係你係權衡利弊，因為呢條佬，因為呢個伯父佢對你仲有情，而你係知嘅，所以你留喺呢間公司度咧，你就食好糧，攞福利，係你自己貪心，因而造成今時今日嘅後果。仲有係因為你仲喺呢間公司度做，所以頭先上面呢3位匿名已經講咗。你仲喺度做，因為你日日喺嗰度上班，而你老公同埋佢老婆唔知道你哋究竟有冇藕斷絲連，因為你嘅福利比其他人好。從此之間，我當時有諗過走㗎，佢勸我唔好離開，我先唔走啫嘛，係咪先？我又冇出軌，呢啲當時有留我㗎。我想問你，佢留你嘅時候係咪俾咗錢你？佢係俾咗10萬蚊我啊，佢驚我過得唔好嘛，當嫁妝咁俾我啫嘛。嗱就係咁啊！你睇錢啫嘛。你唔係睇錢，你點會留喺間公司度？嚇？呢個社會本身就係錢字當頭㗎啦，咁我本身就跟咗佢13年，佢你自己講嘅俾10萬蚊嫁妝我點解唔攞啊？係咪先？嗱係你自己講嘅利字當頭啊嘛！嗱你自己承認㗎係利字當頭啊嘛！所以你今時今日造成咁嘅結果，只係怪你自己貪心。我唔信你哋個個咁鬼死正義，個個都唔貪錢嘅。如果我想撇甩個伯父，我想正正經經嫁人呢。以我嘅能力，如果以我嘅能力，以你嘅能力，你係個會計，你喺出面閒閒地揾到7000蚊、8000蚊1個月。阿棉花糖唔知走入嚟喺唔喺度咧？棉花糖都係做會計嘅喎，咁高工資嘅咩？你只係其他福利冇咁好啫，但係你留喺呢間公司度咧，你就可以享受晒你曾經有嘅福利，同埋維持原判唔變嘅福利。你為錢啫嘛，姐姐，你依家為你自己。你哋個個唔好講到自己咁正義，淨係得把死人口喺度講，我就唔信你哋個個都。我都貪錢㗎，我啲錢係。你又唔貪錢，你哋唔貪錢嘅，你哋唔貪，你哋就要個個攞到錢嘅。你都係正正當當㗎咯。仲有一樣嘢，你要錢係人人都貪，但係你要明白，你曾經做錯啲嘢，你應該斷咗你啲，應該要走人啦！你明唔明白？嗱，有啲嘢我就話俾你知，你斷咗你要走人。嗱，見好就唔識收。嗱，你明我我話俾你知。都話咯，我當時想走㗎咯，佢係咁叫我唔好走，係咁叫我唔好走喎，佢係咁叫我留低話，咁我都唔想㗎，我都同佢分開咗啦。嗱，有啲嘢咧就係叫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，你明嘛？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。但係嗰個道咧，就係自身安全。個道就係話俾你知，我攞呢筆錢，我係名正言順，我清清白白。但係你咧曾經同佢有一腿嘅，而且你唔走，你貪戀呢份福利，而且你今時今日都仲喺間廠度做。你要你老公點樣信個肚係佢嘅？你要人哋老婆點樣信你同佢冇關係？你今時今日你自己都親口承認，我為財而留喺呢度，大佬。咁我已經同佢分開咗啦，我都分得清清楚楚啦，係咪先？咁我依家做嘢就係得份工資同埋得我份福利，咁有咩問題先？我都有付出勞動力㗎，咁我唔應該攞翻我自己應得嗰份咧？多謝596啊，多謝你嘅禮物，多謝非常。